女性到咗25歲之後，皮膚就會開始慢慢衰老啦。喺初期嘅時候咧，我哋會發現毛孔開始慢慢越嚟越大啦，皺紋就越嚟越多，膚色咧仲開始有啲變黃嘅。到後期咧就會發現咧皮膚開始鬆弛啦。其實咧我哋咧就可以配合一啲嘅 facial yoga 啦，同埋日常嘅護膚品咧，去令到我哋嘅緊緻度去慢慢提升翻嘅，咁就可以咧促進血液循環，去擺脫一個老化嘅現象啦。將十指分別放喺鼻側邊、嘴角同埋額頭中間，向太陽穴同埋耳仔方向慢慢伸展按摩。重複呢一個步驟3次，就可以達到放鬆嘅效果啦。將中指同埋無名指放喺眼底，由內至外分3點慢慢按摩。重複3次，就可以促進血液循環，就可以消除疲勞啦。由顴骨輕輕打圈按摩至到眼頭，再掃向太陽穴，再由眼頭輕輕推出去，重複3次就可以收緊我哋嘅肌肉啦。將個頭微微向後傾，慢慢轉向左邊，做一個吞口水嘅動作，將條脷捲向喉嚨嘅位置，咁樣就可以收緊我哋下排嘅肌肉啦。記住要做埋右邊喎，每邊我哋都會重複做3次嘅。撳住鼻兩邊嘅凹位，呢個部位係集中咗面上面大部分嘅血管嘅，而撳呢個位咧就有效促進血液循環，幫助回復面部光彩。最後用雙手沿住頸部背後嘅淋巴位向下掃3次，按摩呢一個部位有助促進血液喺體內嘅流通，增加面部嘅能量。一個簡單嘅 facial yoga 就係咁就完成啦。